嘿，你好，我係 Peter。啱啱好辦完咗幾件事，而家嚟呢一個shopping centre 個 food court 買杯咖啡飲，同埋買個 muffin 食，因為咧好攰好攰啊，琴晚唔夠瞓啊。細咖啡2斤奶冇落糖。呢一間shopping plaza 咧，佢嗰個food court 入邊咧，就得呢一間係 coffee shop 嚟嘅，咁佢係 franchise 嚟嘅，係coffee time。幾十年前喺加拿大好啱啱我嚟嗰陣時候咧，係好流行嘅，佢同埋嗰個Tim Horton 一樣有得爭嘅，同second cup 諸如此類嗰啲。咁但係後尾咧，佢咧越整越差咧。過去嗰20年咧，好似冇晒聲影。咁而家咧，我去過咁耐咧，就見過 Scarborough 有一間，我呢個城市有一間。咁唔知其他地方仲有冇啦？咁我肯定一定會有啦。如果唔係，點會有一間 coffee time 喺度啊？不過咧就冇到以前咁犀利，即係度度都有一間。咁買咗個我中意食嘅 muffins。不過呢個 muffin 咧成450個卡路里，你信唔信咧？犀利啊！其實真係唔應該買嚟食嘅。但係咧，因為好攰啊，想食啲嘢咯。咁又唔想食嗰啲快餐嗰啲成日食。冇乜意思咯，除非係逼不得已，餓到不得了，同埋好趕時間，同埋咧就啱啱喺正嗰個 shopping mall 入邊有，咁樣就買嚟食咯。如果唔係，我都唔會買，因為一見到咧間 shopping mall 都係一樣嗰啲 franchise 千篇一律，睇見都有啲感覺，有啲悶啊。最可惜我住嘅城市 Mississauga 咧，唔係好多啲香港人開嗰啲餐廳飯店酒樓仔所以咧冇辦法。如果好似你哋住喺 Scarborough Markham 咁多茶餐廳酒樓飯店餐廳咁去嗰度食好過啦。因為而家你嗰啲fast food 咧，你普普通通叫一份咧 combo 咧都成18-20蚊喎，下晚嗰啲煎炸嗰啲嘢。你去好多嗰啲華人嗰啲lunch 嗰啲地方咧，你15-16蚊就可以一定有一份新鮮炒俾你嘅嘢，或者有時一定可以有個湯，有啲仲係俾個 drink 你添。咁起碼都係新鮮整俾你啊嘛。大部分花雪嗰啲一係咧就係 microwave heat 翻，一係咧就係現炒，不過唔會係大錘炒俾你㗎啦。睇下啲咩地方攞係咪？咁但係你去啲餐廳，起碼都係個錘係咪？就算唔係大錘，都係起碼個錘啦。咁唔緊要啦，我都冇所謂嘅。其實我都好中意食嗰啲西餐，我細個中意食西餐，所以咧對我嚟講係冇問題嘅。就算1年唔俾我食中國餐，我都冇問題嘅。450個卡路里，問你服未？其實咧，我頭先辦嘅事咧離開呢度好遠嘅，不過咧嗰度嗰個巴士站有個直道嘅巴士，一定經過呢度，大約坐20分鐘，所以咧我就嚟呢度，去咗一個波蘭嘅 plaza 嗰度，買咗啲火腿啲肉凍翅肉啦，同埋買咗個麵包whole wheat 同埋sunflower seed咯。呢一個先得係好似係3個幾4蚊加埋稅我都唔記得咗啦。咁樣佢你揀咗之後咧，佢幫你即刻切俾你咯。呢啲咧好處就係佢自己嗰度整嘅，但唔好處咧就咩咧？因為佢新鮮整咧，係冇落防腐劑咧，所以你最多食3日到頂籠4日啫。唔同你去啲超市買嗰啲麵包咧，因為係工廠做，為咗銷售期會耐好多，成10日、12日嘅咧，嗰啲又落咗防腐劑啦，咁有好有壞咯。嗱，如果你係好似我咁樣好中意食嗰啲火腿
嗰啲呢啲 cold cut 嘅肉咧，你如果屋企附近有啲波蘭嘅超市或者波蘭人開嘅啲 bakery shop 咧，meat shop 咧，你喺嗰度買啊，好多種類，好多種類，多過你去超級市場買，而且做得非常之好食嘅。我幫襯咗幾廿年㗎啦。本來咧就唔係諗住嚟呢度嘅，本來係一間 Dundas，我平時去開間 Eddie，但係咧因為佢嗰頭咧嗰個巴士我前兩日先啱啱想去買嚟食，點不知去到轉車嗰度咧，發覺原來咧嗰度改路啊，塞咗，咁嗰個平時去開個巴士咧冇去，咁我就唔知去邊度揾啦，唉，費事轉來轉去，算啦算啦，咁啊今日經過呢度喺今日買咯。咁嗰間咧，我睇下遲啲啦。哇！我諗佢擺咗成啲石堆咧，封住咗，希望佢唔會改咗。如果唔係咧，我哋有排查睇喺邊度先可以有巴士去嗰度噶啦。不過唔緊要，我住嘅城市墨西哥好多波蘭人開啲嘢嘅，好似呢個 pasta 仔，淨係買呢個 cold cut 啊，即係冷切肉都已經有成3間喎，你幾犀利！所以咧，佢哋好專美嘅，專門做啲火腿啊、諸如此類嗰啲依類型嘅嘢嘅，好好食啊！火腿成10幾20種有排你揀。頭先咧順便去咗一間嗰啲影印店嗰度咧影翻我個歌譜，因為呢個譜咧呢隻歌咧我差唔多20年前已經學過㗎啦，但係咧因為嗰陣時候咧我老師咧係用佢個 fax machine 咧啲紙嚟 photocopy 俾我嘅，咁所以咧到咗而家咧甩晒色，根本睇唔到，冇辦法學。咁我諗住咧今次我演唱會咧個人嘅演唱會10月11號咧，我想如果可以嘅話咧唱翻呢一首。咁呢一個我揀咗成25首歌，而家要揀到時再 cut 到15首咯。咁跟住仲要同落隊華哥去練一練，睇下點樣咯。睇下我個 key 同埋20年前有冇改變啦。通常唔會太改變得犀利嘅，因為咧呢隻 key 本身唱嗰時候都係好，唔係好話高到不得了嘅，咁所以應該冇咩問題，唔需要改咯。廣東版本幾度夕陽紅，好好聽㗎，唔知你聽過未咧？好似佢哋話原唱係鄭錦唱喎，但我唔知係咪啦。咁佢嗰個歌咧係嗰個音樂咧係改自嗰個粵曲小調入邊嘅咩彩雲追月嘅，咁幾好聽嘅，啲歌詞寫得幾好嘅，所以我中意咯。諗住演唱會唱。咁講起演唱會咧，如果你第一次睇我嘅 video 嘅話咧，我今年11月11號2026年星期三喺紫雀金宴，即係窩頓個圖嗰個啦，係個 dinner concert 嚟㗎，包食嘅咯，咁係一圍一圍酒嚟嘅，咁就係點完嗰啲廣東人香港人嗰啲一直走咯，有最尾係有埋飯啊、麵啊同埋嗰啲甜品㗎咁樣咯，有8個餸啊諸如此類咯。票價咧就係88蚊一個人，就包埋呢個食㗎啦。咁你可以一個人嚟散買都得。咁我哋咧特登做到好老實啦，第一次做。咁我都同 organizer 講嘅話咧，盡量唔好太貴啦，係咪？咁樣咧，所以咧其他一般演唱會酒樓嗰啲 show 咧，如果你一個人嘅話咧，如果譬如話一般嚟講88，佢就會變咗收你98或者100嘅，因為咧好麻煩，重新再俾你分開嘅訂，幫你湊位嘅。咁但係我即係諗住純粹係完成我自己一個心願咁樣又好多謝。如果有人嚟買我飛嘅話，唔想人哋太浪費錢啦。所以咧，我個節目咧好落重本嘅，請咗咧非常著名嘅華哥即係做音樂總監，佢係以前未移民之前喺香港紅磡體育館嘅名叫做紅磡坐盤，所以任何嘅大歌星佢全部幫佢做個音樂監製嘅。你眯埋眼，羅文、鄧麗君、蔡琴、青山、梅艷芳、
尤其是梅艷芳同鄧麗君咧，逢親佢哋去海外同大陸，鄧麗君而家冇去大陸啦，梅艷芳去大陸嗰啲演唱會，全部都係華哥做佢音樂總監嚟嘅嚇，幫佢彈嘅。咁鄧麗君除咗去日本嘅話，其他所有北美地方咧，同埋歐洲地方咧，都係華哥幫佢做音樂總監彈嘅。咁除非佢嗰日啱啱好接咗其他嘢啫。跟住咧，我請咗本地好出名嘅華裔嘅魔術師 Henry 幫我哋表演啦。另外有抽獎啦。咁我自己本身係加拿大多倫多都可以話係一個有啲少少知名度嘅畫家嚟嘅嚇。咁樣咧啲畫有人買，有人收藏㗎。咁所以咧係好難得機會我攞咗3張出嚟做抽獎。咁希望咧你會抽到啦。真係值得收藏嘅。咁可想而知咧，你話我幾認真對待呢一個演唱會啊！真係希望做到盡善盡美。跟住我又請咗一個好靚嘅攝影師，前電視台嘅攝影師拍低嚟錄做紀念啦嚇。咁樣咧咁呢間酒樓咧又係做咗幾廿年㗎啦。老字號啲品質係好好嘅，都係一間非常高尚嘅酒樓嚟嘅。咁佢最近咧又換咗新嘅老闆，新老闆仲更加財雄勢大添，仲更加好添。咁所以咧希望你嚟睇下咯。包你滿意嘅，係正式一個 dinner show 嚟嘅嚇。咁樣咧就係即係講到邊度咧？係你可以一個人買飛又得。你叫埋朋友嚟又得，你買優惠又得，唔緊要㗎。同埋你唔使驚話，哎呀，我一個人嚟好悶喎，唔知從咩人坐，唔使怕。我哋多倫多中意音樂嗰啲人咧，大部分咧根據我過去嘅經驗咧，都係好 nice， 好好嘅人嚟嘅。所以你一啲都唔使驚。你隔離坐嘅係咩人？絕對係非常之好嘅人嚟。咁樣咧，仲有啲乜嘢咧？係11月11號啊！記住啊，希望你嚟捧我場啦。如果你係我嘅 YouTube 入邊嘅網友，又住喺多倫多啊、Scarborough、Markham、Unionville 或者 Mississauga、Brampton 啊，記住嚟捧下場啦。咁咧，我會係啊，我仲請咗天大人情，請咗香港貓王岑南明嚟做我嘅演唱會嘉賓。問你服未？係咪好認真咧？唔係亂嚟㗎，唔係話啲呀糊玩玩下嗰啲咩睇埋一齊唱隻歌食餐飯，唔係嘅，係正式嘅演唱晚宴嚟㗎。所以咧，88蚊係咪抵玩到飛起啊？咁你唔使驚喎，因為呢個酒樓唔係好大啫，咁所以咧，即係好話唔好聽，就算你坐最尾嗰張台咧，你都可以睇到我好清楚，同埋咧係音樂聽得好靚，尤其是華哥嘅，所以你唔使驚添。一啲都係包你話值回票價。咁希望你嚟睇啦。咁有啲咩問題你問我，譬如喺邊度買飛啊、電話聯絡啊，咁會通知你㗎啦。咁我呢個 community 嗰度個 post 咧，我 post 咗我個 post 入邊有埋嗰個買飛嘅電話同埋負責人，咁樣你可以咧就去訂飛咯。你可以自己去 office 嗰度攞飛，去喺 Markham。你又可以淨係 e-transfer 俾佢之後咧，可以寄一個 email 個 copy 俾你，連埋你張飛、你個 number 座位，咁樣咧就係做證據啦。咁到時你嚟到個酒樓咧，你張飛就會喺你張台度噶啦。咁所以咧就好方便，好方便咯。咁希望到時你會嚟支持啦。咁好啦，我都食埋我呢個 muffin，講到呢度先啦。咁下次見，多謝多謝。